今次住津山呢間酒店，咁佢係一間正常嘅酒店嚟嘅，只不過有一個樓層咧就可以俾狗仔住。呢個係個 lobby 同埋 reception， 跟住咧呢度有個 VIP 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就狗仔就只可以喺4樓活動，其他地方咧就唔可以嘅。但係呢度嘅環境好好嘅。咁上狗仔嗰層咧係有專用嘅 lift 嘅。出得嚟呢一層咧就專係放狗仔嘅，都靚㗎。有狗仔必須要除鞋，佢呢一層就全層都可以俾狗仔活動。呢個係一個室內嘅半室內嘅 dog run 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啲梳化，咁環境係幾好嘅。咁呢間房我之前住過㗎啦，呢間好大好靚㗎，不過今次已經有人 book 咗啦，所以咧今次咧我哋就係住432。我哋又住返津山呢一間酒店啦，不過今次 book 唔到好大嗰間房，呢個洗手間，呢邊就可以俾你掛衫，跟住我哋已經擺滿咗嘢啦，呢度啱啱。兩個床啦，跟住咧就有私人風呂嘅，呢度就洗手盆啦，跟住沖涼嘅地方，私人半露天風呂。